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呢，係有一個做一個叫做品管工程嘅人呢，就問我，佢話佢經常做一啲整改嘅措施呢，咁咧佢希望呢做一個簡單嘅圖表呢，就表達到做咗整改之後呢，嗰個分別係點樣？佢話可唔可以喺 Excel 度做一個圖表，好簡單咁去表達呢個效果？咁佢哋俾咗啲大約嘅資料我啦，咁我就同佢做咗個圖出嚟。咁或者而家先睇一睇嗰個。做咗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啦？咁喺個原始資料裏邊咧，最主要咧，我哋有做咗3行嘅資料喺度嚟到達到呢個效果噶。咁第一個咁當然咧係一個日期啦，有個日期喺度啦。今日照輸入嘅資料啦，然之後咧呢度咧分開咗啦，係有一個叫做改善前嗰個壞品係點樣啊？咁幾時去做嗰個整改？咁呢個日子咧就要分開去嘅。有嗰個零同埋最高點，應該我要詳細再講一講。咁跟住咧就係改善後嘅資料。咁有咗資料就可以做出一個圖啦。呢個圖裏邊咧就可以睇得到咧，改善前咧就係黑色啦，呢個就係一個壞品率啦。咁幾時做一個改善咧，就一條線就表示到出嚟啦。咁紅色嗰條線咧就係呢一邊嘅資料係改善後。咁咧就好睇得到咧，喺幾時去做一個改善。喺改善前同埋改善後咧，嗰個壞品率係點樣？咁就會有一個好明顯嗰個分別喺度。咁咧就達到嗰個表示喺改善前同改善後嗰個比較啦。好啦，咁呢個圖表我俾咗佢之後咧，佢覺得咧都有相當之實用，咁就就唔使花咁多時間去做一啲手工嘅工作啦。咁入咗啲資料之後咧，個圖表就自動產生咗出嚟。好啦，咁我而家就示範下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啦。咁我首先我 delete 咗佢先啦，delete 咗個圖先。咁喺資料嗰度咧，呢度有少少特別嘅地方咧。我哋係需要一個整改日期嗰陣時咧，我哋係需要同時要譬如2月10號咁樣啦，我哋有2欄2月10號嘅第一欄咧就係俾個0佢，而第二個2月10號咧就要俾一個 formula 去嘅。呢個 formula 係點樣咧？就係講咧點樣去將呢個事前同埋事後有一個 maximum。你要睇到咧，咁我或者 delete 再示範一次啦。咁咧入個 maximum， 咁啊 highlight 咗呢度，然之後 comma， 再喺呢一度咁啊括翻去，咁佢就自然揾出咧喺呢一個改善前嘅資料同改善後揾出最高嗰點出嚟。譬如呢個21啦，我一改去做25咧，咁你就會自動咧就改變咗25噶啦。好啦，咁喺呢度最主要係要識得去做呢一個嗰個改善前嗰個日子嘅效果，就喺呢度表達到出嚟。好啦，咁做測咧就比較簡單啦。咁我 highlight 咗所有嘅資料啦，咁咧然之後咧就撳 insert 去圖表嗰度，咁我哋揀 more column chart 嗰度撳落去，咁我哋就揀一個叫 line chart。一撳咗 line chart之後咧，咁我哋選擇佢啦。OK，咁你可以見到咧，嗰個雛形就出咗嚟啦。咁咧，我哋放大少少啦。好啦，咁為咗個圖表顯示得更加清楚咧，我哋可以做一啲效果啦。譬如我哋係做嗰個 fill 嗰個 solid fill 嚟啦，咁藍色啦，藍色。咁然之後咧，啲字咧改咗佢白色啦，大啲14。然之後啲字白色，咁我對比就會強啲啦。好啦，咁就睇到啦。咁但係呢條線咧就唔係幾好啦。咁我哋因為個底係藍色啊嘛，咁我哋改咗去做黑色啦。喺度 line 呢個 line and fill 嗰個 fill and line 嗰個 option 嗰度，然之後我哋改咗黑色啦。好啦，黑色。咁而呢度改善後咧，我哋可以改做紅色啦，咁啊更加鮮明嗰個顏色。喺 fill and line 嗰度改做紅色。好啦，咁就可以好清楚睇到改善前同改善後。咁頭先我哋係用呢個虛線啊嘛，嗰個整改日期，咁亦都可以咁做 ，highlight 咗呢條線，然之後喺 format data 嗰度，然之後撳落去。咁 line 嗰度咧，我哋可以揀，而家就係呢個橙橙地色啦，我哋揀成一個 dotted line。好啦，咁就出咗嚟啦。咁就做啲咩加上去啦？咁我擴大少少先啦。
咁就我哋再加個 access 上去啦。呢個係一個表示一個壞品率啊嘛，咁你加 access title。咁 X title 嗰度咧，咁我方便起見咧，我就 copy and paste 落去啦。highlight 咗去 copy， 咁咧呢度就 paste 落去壞品率。嗱，咁啊呢個日子就好明顯啦，唔需要講明一個叫做 title 嘅名啦，delete 咗佢。咁呢個 title chart 度咧，咁我哋咧 highlight 咗佢，然之後喺個 formula bar 度，咁等於呢個叫做整改前後嗰個圖表比較啦。嗱，咁呢個圖咧就完成咗啦。咁就最主要咧就係留意咧，就係嗰個日子嗰度咧，嗰個整改日期咧係用同一日期，然之後寫一條 formula 係 maximum 喺前後嘅日子裏邊，咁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咁就做法就應該就冇乜難度噶啦。咁呢個圖咧我就會擺喺個公共盤嗰度，大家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跟到個 link 可以 download 去用嘅，冇乜所謂。咁就如果大家再有啲問題，可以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啦。好啦，今次就到呢度啦，拜拜。